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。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呢個德寶怡高中山市中心嘅一個位置。咁呢度咧去到我哋呢個深中大橋嘅一個城區出口咧，只需要3分鐘。咁我哋呢度咧仲有就係去到我哋呢個中山站呢個高鐵站啦，包括我哋呢個未來嘅地鐵2017年就會通車嘅呢個中山站咧，只需要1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去到噶啦。而且嚟講咧，而家呢個屋苑咧，德寶怡高而家打緊特價，單價嘅話咧12000就可以擁有噶啦。而且嚟講咧，我哋呢個屋苑咧嘅配套都係相當之成熟噶。咁隔離咧就有我哋呢個大信新都會啦，仲有我哋嘅富力城嘅。另外嘅話咧，我哋呢邊步行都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嘅一個 Coco City 噶。呢個屋苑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嘅園林呢個景觀好似係話行緊我哋呢個公園咁樣。但係呢個屋苑咧，佢個園林綠化咧係攞過獎嘅，而且嚟講咧，佢呢度咧就樓下嘅配套都係相當之成熟噶。隔離咧，超市、街市、夜市全部都係有齊晒嘅。我哋而家呢個屋苑咧賣緊係現樓嚟嘅，即買就即收樓噶啦，唔需要等嘅。呢個屋苑咧嘅戶型有我哋嘅108方係主推戶型嘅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108方嘅3房嘅一個戶型，有幾靚仔。我哋而家即刻去睇翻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嘅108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我哋嗰陣時交付嗰陣時咧係無批交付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層高咧係有3.15米嘅一個層高。咁其實好多開發商咧大多數嘅一個交付標準咧都係2.9米到3米嘅。我哋呢度咧有3.15米嘅。咁我哋入到嚟咧，可以先介紹翻我哋呢個餐廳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大，都非常之闊落嘅。另外呢邊咧都係我哋嘅一個酒櫃啊。咁呢個咧我哋無批交付，咁可以按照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咁樣去設計，整翻個酒櫃呢啲收納櫃嘅。咁我哋再出到嚟咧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3款露台可以擺洗衣機啊，或者好似佢咁樣做個風窗嘅設計。咁呢邊咧就可以擺翻我哋嘅一個烘乾機啊、洗衣機等等嘅。另外我哋呢邊咧嘅一個廚房都係明窗嘅一個設計啦，包括呢邊嘅一個交付咧，到時我哋自己可以按照呢個設計。另外呢度咧可以做一個隱藏式嘅一個雪櫃啦，可以擺一個雙開門嘅，完全都冇問題。另外嘅話，我哋呢邊咧有3.8米嘅一個開間，呢個電視可以望到擺個75寸，完全係冇問題噶。另外我哋出到嚟咧，呢邊嘅一個露台，呢邊係有2米嘅一個進深嘅。呢邊咧係朝南向望到我哋嘅城區呢邊嘅城市夜景。咁我哋再入到嚟咧，首先我哋先介紹翻我哋嘅第一間房。咁我哋第一間房呢邊咧，我哋睇到呢邊呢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呢邊都可以擺埋一個衣櫃啦。包括呢邊呢個係整咗一個 BB 房嘅，隔離就係我哋呢邊一個長輩房啦。咁呢邊都係非常之大、非常之闊落嘅，我哋可以望得到。咁仲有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，呢邊咧係做一個3件式嘅一個衛生間嚟嘅，入到嚟呢邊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另外嘅話咧，呢邊你可以將呢埲牆剝咗，個門口喺呢邊都可以嘅。另外我哋可以入到嚟睇翻我哋呢個套間，私人套間，我哋呢個衛生間咧比我哋嘅工位仲要大嘅。咁再入到嚟咧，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啦。咁呢邊咧嘅一個窗台位係非常之大，呢個採光面。另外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呢邊嘅一個衣櫃咧，仲有我哋嘅呢邊仲有個窗嘅，所以講兩邊通風，非常之舒服。今日咧我哋而家就參觀完呢個屋苑啦。
108方。咁呢邊咧總價就120萬嘅。咁有興趣嘅咧嗱嗱聲 call Kelvin 帶你嚟睇樓啦〜